喜姐今日整咩餸啊？今日做嘅咧腐竹魚頭雞湯湯，後勁燉嘅從細食到大啊！我要送鹽，你去送鹽，哈哈，咩第次鹽多啲啊？嗱，今日咧我依然係用呢個手工嘅頭層腐竹，用起來好方便嘅，一包一次就得啦。平時咧可以攞嚟涼拌啊、打邊爐啊，係咁滾湯啊，都好好食嘅。嗱，配料表咧好乾淨嘅，就係優質大豆同水，食起身咧都好放心。呢啲腐竹咧可以浸嘅10零20分鐘就得噶啦。嗱，今日咧我就買到魚頭，我中意食魚頭嘅，你哋可以買魚尾啊、鯽魚都得，滾出嚟都好甜嘅。嗱，雞蛋咧我就用4個，薑咧就咁拍扁佢就得噶，容易出味啲嘅。嗱，依家浸緊腐竹咧就煎個魚頭噶，熱鑊涼油就唔黐鑊啊。嗱，魷魚咧都可以放落啲魚頭嚟煎下佢，魚頭咧煎到佢兩邊金黃，煎香下佢，咁冇咁腥嘅。煎到兩邊金黃咧，呢啲魚咧就放埋一邊啦。啲雞蛋咧就倒落嚟一齊煎，慳翻個碟係咪啊？慳翻個碟。雞蛋咧都煎到差唔多啦，就放落啲薑落爆下佢，爆出個香味嚟。依家就加啲滾水落嚟，一定係滾水啦。煮出嚟嘅湯咧就先白咗。嗱，加夠水咧就冚蓋住佢5分鐘先。嗱，呢啲腐竹咧浸出嚟咧，係有豆香味嘅，有彈性嘅。嗱，跟住咧就放落啲腐竹嚟，再滾緊5分鐘就得啦吓。哇，你睇呢啲湯白雪啊，噴拍鐵滿滿。嗱，加啲油咪調下妹其實可以嘛。屋企有胡椒粉咧，加啲胡椒粉嚟就穩味啦。嗱，起鑊前咧加啲芝麻油嘅咧就更加香啦。可以開吃啦，你看看，冇每一大盤啊！有湯有菜，超級夠引人啊！呢個咧就係我哋客家人嘅從細食大嘅營養湯。細細個嘅時呢啲就係營養嚟嘅啦，冇其他食嘅，超正嘅，蛋白質又高，又好飲喎。哇，做法係個做法。梅頭咧，很係依人嚟嘅梅頭，嗱，簡單的人咧有營養，營養的人咧有好嘢喎，超正。